嘅職責呢，就係令大家開心。每當大家一感到唔開心，我就會即刻衝過嚟攬住你，同你傾下心事。我呢係一個Seventeen嘅粉絲，仲有一啲其他團嘅粉絲。我最鍾意就係Seventeen嘅全員又同埋文俊輝，因為佢哋好靚仔。同埋我非常之鍾意Sophia公主，但係我非常之憎 Elsa 公主同 Anna 公主，因為 Elsa 公主同 Anna 公主成日黐住對方唔理我，所以我鍾意Sophia公主。我係一個喺雪人界好出名嘅數學家，我好鍾意研究數學。多謝大家。